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你好，雪莉姐。你好，威哥。今集想同大家講啲咩咧？今日同大家研究下一啲大家好中意食嘅嘢。我哋不如講下零食啊。其實零食大家應唔應該食咧？嗱，威哥你中意食啲咩零食嘅？哇，糖啊、薯片啊、朱古力啊，呢啲我都好中意食嘅喎。即係超級市場買到嘅你都中意嘅。超級市場有好多嘢啊，好正啊。係嘛？但係其實咧零食咧，坊間咧都係知道係唔應該食咁多嘅。嗱，以我所知咧，啲人咧成日講零食兩個字咧，就一定係唔好嘅。例如高鹽、高糖、反式脂肪又多，又油炸，有好多啲唔應該食嘅嘢，就喺啲零食裏邊。譬如頭先你嗰啲薯片啊、咩朱古力啊、嗰啲糖啊啲，其實都唔應該食。雪糕嗰啲係嘛？冇錯冇錯。呢啲其實咧話俾你聽，係人都知道對健康唔係咁好，但係就真係好好食，好難忍嘅。尤其是我好中意食雪糕。但係如果你可唔可以完全唔食零食啊？好難喎。好難係嘛？即係你中意睇電視又可能就咬下零食啊，係啊，各樣又即係睇波嘅時候啊，必定薯片啦，係咯，汽水啦咁樣。汽水我係戒咗㗎啦。係嘛？咁但係其實零食咧，你有冇諗過其實零食都可能有啲健康嘅？嗱，呢樣嘢咧，如果我哋唔搜集資料咧，都唔知嘅。但係原來咧，我哋咧又搜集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啊資料咧，咁我哋咧得出咗10大比較健康嘅零食。最重要咧，佢就冇添加，同埋咧係即係原生嘅食物，再加埋咧佢哋係純天然嘅。係啦，嗱，應該咁講，其實成個超級市場咁大咧，總有啲好嘢嘅。問題就係話你點樣去揀啦？有冇去睇個標籤啦？各方面嘢咧去揀，應該對自己健康會比較好啲嘅零食咯。但係其實真心講咧，超級市場大部分嘅零食咧都係唔應該食嘅。但係我哋都可以喺裏邊揾到一啲咧項目咧，你可以即係放心食，但係都唔食得多咯。OK 啊，係嘛？咁我哋由不如第10名開始講起啦。以下落嚟嘅零食咧，可能覺得個個都未必啱食㗎，因為唔係你食開嘅零食啊嘛。直頭係有啲係唔起眼。係啦，但係有一樣嘢就話，起碼對你身體冇害咯。係得個知字先。係啦，你哋選唔選擇食呢啲零食咧，就閣下選擇啦。咁你可以繼續食翻薯片啦，繼續食翻你中意食嘅朱古力啦、雪糕都得，不過就適可而止咯。適可而止，但係呢樣嘢咧，呢以下落嚟呢10樣嘢咧，有啲嘢咧，我真係好少掂嘅。係啦，冇錯啦。直頭係可以話真係唔起眼啊！但係原來有啲營養嘅喎。冇錯啊，冇錯，因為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嘅，口痕咧係個個都會嘅。口痕。係啊，即係點解口痕？即係你有時冇嘢做喎，攞啲嘢出嚟嚼下，覺得好啲咯。即係咁講啦，你去睇戲啲人又個個一大包爆谷啦，係啊，爆谷其實都係唔好食咁多。嗱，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唔係阻止大家去食一啲你哋中意食嘅零食，不過我哋咧大家研究一下，究竟有邊啲零食可以食得嚟又健康啲，我哋又可以繼續食。我哋基本上開呢個頻道咧，就係目的就係其中一個目的啦嚇，就係開發掘一下坊間一啲比較好啲嘅嘢咧，同大家分享下。就注意一下，係啦，咁但係起碼第一樣嘢嗱，美好人生最緊要咩啊？身體健康咯，食得開心，食得放心啊嘛。係啊，身體健康咁啊，梗係有美好人生啦。冇錯，冇錯。係咪？咁所以咧，我哋都好多時同大家研究下食物啦，希望大家食得開心又放心。OK， 好啦，我哋第10位咧，其實咧基本上我諗大家都好少去接觸，亦都好少食嘅。但係你喺超級市場成日都見到喎。冇錯，就係無鹽無糖嘅烘焙黑豆。黑豆，你食過未啊？黑豆食過。好唔好食嘅咧？其實你問我 OK 好食嘅，因為我食過，但係通常呢啲我發覺喺台灣出多嘅。係啊，一樽咁樣，成罐嘢都係黑色嘅豆嚟嘅。嗱，其實黑豆咧，佢係有好多嘅膳食纖維啦，另外又有蛋白質，最重要咧，佢係有植物嘅類固醇，植物嘅一啲叫我哋叫膽固醇啦，植物性嘅。咁另外咧就係咧，佢有一啲，譬如你咪見到黑色嘅皮咧，其實就係好濃嘅花青素啦。花青素呢樣嘢非常之有益。同埋花青素咧係一個抗氧化嘅物質嚟嘅。對血管好嘅。冇錯。咁所以其實黑豆咧係非常之好，同埋佢啲纖維係水溶性嘅。但係記住係一定要係冇添加。冇錯。佢因為坊間有一隻咧齋烘焙嘅啫，佢唔會落其他嘢嘅。但係好食嘅，可以大家去試下咯。係啦。係啊，咁但係唔好食得多，
都係食少少好啦。即係你唔好成罌咁樣係咁食係咁食咧，咁其實亦都唔係啱嘅。所以咧，大家盡量少食啲，都可以試下食嘅。好啦，我哋接住落嚟就講第9名咯喎。第9名咧就係開心果。哇！開心果我非常之中意食啊！開心果其實我以前都好中意食嘅，但係咧即係亦都有啲熱氣啦，所以我就停咗，唔係好食。好熱氣咩？你覺得？有時我會咯，我有時試過啲開心果咧，大家要留意下，就唔好就咁咬落個口度咯，用手搣會好啲。哇！咬損啊！我試過，即係用手搣嘅。咁其實開心果咧含有好多嘅不飽和脂肪啦、植物蛋白、纖維同埋植物固醇，最裏邊有一陣綠色嘅衣咧，嗰啲咧其實係好多嘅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嘅，咁所以用開心果嚟代替薯片都唔錯啊，哥。哇，正啊！係啊，好中意食啊！不過咁，以我所知就係咧，坊間有好多咧加咗鹽啊，加咗唔同嘅味道嘅開心果咧，就要小心啲啦。我哋講嘅嘢咧就係原味嘅，即係淨係烘焙咗嘅原味嘅。冇錯啦，咁但係都唔可以食得太多嘅，即係每日你預食少少咯。哇！我識得有啲朋友咧買翻嚟一包咁樣，成包一晚食晒。千祈唔好啊，係啊，一係唔好啊。咁我哋不如講埋第8位啦。第8位係啦。第8位咧就係超過85% 嘅濃度嘅黑朱古力。哇！呢個我至愛。其實我係一個好中意食朱古力嘅人嚟嘅。但係自從咧我知道咧，即係坊間有好多朱古力咧，有譬如話嗰啲好多甜啊又奶嗰啲咧，對糖啊血糖咧唔係咁好咧。我就開始改善咗食85% 以上嘅朱古力。嗱，其實85% 以上嘅朱古力咧係一個心血管一啲因物嚟嘅。係因為佢本身有啲黃體類嘅化合物啦，佢會有一啲叫黃酮素，令到咧你身體裏邊咧可以對血管個清潔血管嗰方面係比較好嘅。最重要咧，佢裏邊有好大量嘅叫表儀茶素。哇！你呢個咁嘅 term 啫。哇！即係我哋要讀嘅係啦。表儀茶素咧，其實係促進我哋心血管放鬆嘅。佢令到你有一個叫一氧化氮嘅反應啊，令到你心血管放鬆嘅。所以呢啲即係啲資訊性，我哋都幾甩咳，但係都唔介意都繼續同大家講。你睇我哋真係揾呢啲資料咧，呢啲咁嘅名咧真係第一次聽。表儀茶素，即係如果你唔係做醫護啊，或者你都唔會留意呢啲。但係呢啲咁嘅我哋叫物質啦，簡單啲講，即係原來對血管係好嘅。係啊，總之佢係愛嚟放鬆血管。其實咧85%或甚至乎90%黑朱古力，我都聽人講過話好㗎啦，本身都係啦。但係咧就坦白講就比較難食啲，苦啲。係啊，但係其實你食落口慢慢嗒下都唔錯。我都中意食嘅，而家都。係啊，咁所以咧就排咗我哋嘅第8位啦。係啊，第8位。咁第7位嘅話咧，就係一啲冇添加嘅無花果乾。哦。無花果嗱，無花果一定要純天然啊！嗱，應該咁講喺生果度，即係無花果、新鮮無花果已經係好有營養啊。但係如果講零食咧，無添加嘅無花果乾咧係絕對係唔錯嘅。因為咧無花果乾咧係有含好高嘅膳食纖維啦，同埋一種物質叫鉀。咁佢嘅纖維有助我哋即係去便便方便啲啦，即係容易啲嘅。咁而鉀咧係可以令到血壓咧調節得比較好啲嘅。哇！呢樣真係又增重咗啲知識。冇錯啦。但係最重要咧，無花果乾咧，大家都需要食啲天然嘅，千祈唔好又要加糖啊，又要加奶啊咁樣。加奶喎，根本都唔會加啦。總之係無糖啦，冇一啲加咗啲蜜糖啊、蜜餞嗰啲咧，總之係純天然嘅咧。其實就咁食已經好好食啦。我坊間我都食過，係幾好味嘅。本身無花果已經好好食㗎啦。係啊。咁如果無添加嘅無花果乾，其實本身佢係一個天然嘅甜甜地咧，其實我都好食。所以咧無花果乾就排咗我哋第7位啦。係，好啦。咁第6位咧就大家都好多都明白，同埋好多都識㗎啦，就係啲燕麥同埋低糖高纖嘅燕麥食品。譬如嗰啲麥餅啊，嗰啲都可以食。呢個有陣時我早餐都有食。燕麥餅。因為佢嘅燕麥咧含有好高嘅 beta 葡聚糖，哇！即係呢樣嘢真係要同 beta 葡聚糖，佢屬於水溶性嘅纖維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好易降低膽固醇同埋一啲屬於低蛋白嘅膽固醇嚟嘅，咁所以都係非常之有益㗎。OK， 呢個其實我都成日食嘅呢個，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盡可能就係。唔好加糖，係啦，同埋有時啲牛油都要留意下，都唔好食咁多嘅。即係都係咁講啦，呢啲咁嘅食物本身係好有營養啊！你個烹調方法，你個處理方法處理得唔好咧，佢就會破壞咗某啲嘢。係啊，所以燕麥都係其中一個非常之好嘅。好嘢嚟嘅。好啦，
第五位就係合桃，哇，都係原味嘅合桃，好食，我好中意食嘅。但係合桃咧，其實有好多不飽和脂肪嘅，亦都係植物性嘅 omega 3。所以咧，佢係可以即係食咗落去咧，係會幫助到身體一啲嘅。嗱，有人講啊，坊間有人講就係話咧，如果你本身真係唔中意食魚，嗱，我哋坊間我都知道魚或者甚至乎三文魚，佢 omega 3好多㗎。咁但係如果你有啲人真係唔中意食魚，咁咧合桃咧某程度上都有啲幫助嘅。但係唔可以靠晒佢。係當然啦，當然啦，係啊，始終係魚係最好嘅。係啦，冇錯啦，因為合桃嘅植物性係 ALA 咧，同魚類嘅 DHA 同埋 EPA 咧係唔同嘅。係我講得好似好學術咁，其實都係 omega 3嘅一種嚟嘅。所以大家咧，即係總之記住，合桃可以食，但係都唔可以食得多。3至7粒到啦，唔好太多咯，因為其實都係比較上唔係咁，即係嗰啲叫咩啊？食得太多都唔係咁。即係物極必反啦。冇錯啦。坦白講，我都好中意食咧原個合桃。我通常一食4、5粒、6粒咁樣就收㗎啦。好啊，係啊，都好好食㗎，真係。咁所以都成為咗我哋第5位嘅零食啦。第5位好。咁第4位都係一啲嘅南瓜子，不過又係原味嘅。呢個我又好中意食，綠色嗰粒嘢啊嘛。係啦，冇錯啦。嗰粒瓜子好好食。嗱，南瓜子咧同合桃有唔同嘅。南瓜子咧含有鎂，一個鎂係啦。即係頭先。咁鎂咧佢係植物固醇加維他命 E 咧。鎂咧係令到啲肌肉咧可以咧發展得好啲嘅，正啊南瓜子，所以咧好食啊，同埋南瓜子咧對心臟咧都係好嘅。哇！我中意咧買一啱翻嚟咧就有一個手心唰，就唔可以食得太多，但係忍唔到真係好食啊！總之咧就食少少，最緊要係無鹽無糖，呢樣緊要，無鹽原味係最重要嘅。所以咧大家即係揀零食要小心啲啦。咁第3位咧。都係其中一樣，就係叫無味嘅紫菜。哇！紫菜無味真係少見啲。其實難揾嘅，難揾嘅，但係都有嘅。因為原味嘅紫菜咧個熱量比較低嘅。係。咁同埋咧，佢裏邊咧有個藻糖膠，係天然血管嘅稀釋劑嚟嘅。佢可以幫助你嘅血管咧，可以稀釋到少少，冇咁熱嘅。咁同埋咧，佢係低鈉嘅。就係唔可以有調味咯，但係你千祈唔好食韓國咪啲好高鹽啊、好高油嗰啲咧，咁就唔啱食嘅，唔係幾好。我成日食嘅咧就係日本嗰隻啦，日本嗰隻係比較乾身啲嘅，有少少鹽啊，但係好鬼好味。但係韓國嗰隻咧又鹽又多鹽又多油嘅。我就麻麻地，大家要學識睇營養標籤啦。我哋每買一份零食，拎住後邊睇下咁嘅鈉含量高唔高啦，糖含量高唔高啦，或者佢裏邊有啲咩嘅調味料係添加咗落去啦，咁嗰啲就盡量都唔好食。好衰㗎，真係好好味嘅，真係好好味嘅。但係咧就要小心啲咯，因為你又重油又重鹽咧，你食完之後成個手肥嘅。即係我就覺得唔係太中意，反而日本嗰隻都叫好啲。其實都要睇營養標籤㗎。係啊。咁第9位就係我哋嘅無調味嘅紫菜啦。第10位咧就係大家都我覺得唔好食，少食啲咯，真係少食啲。奇亞籽啊！奇亞籽啊！係啦，係第二位啊。係第2位奇亞籽。好有營養，但係咧佢個。嗰啲粒粒咧，個表面上睇落好似啲芝麻㗎嘛，啲人有啲係溝水，即係加埋落去啲，加落有啲人加麥皮又有啦，咩都加落去嘅，咁跟住你問我都係麻麻地。係啊。一陣間我教大家食得即係比較好味啲嘅方法啦。咁其實奇亞籽咧，佢含有水溶性纖維啦，另外有啲蛋白質啦，再加埋植物性嘅 omega 3啦，亦都係對血管啊各樣好嘅。同埋奇亞籽因為佢會脹起啲啫喱狀啊，咁所以你會覺得飽啲嘅。係啦，浸完之後你會覺得飽啲嘅。咁同埋奇亞籽都講咗啦，會幫助你嘅排便咧，會排得好啲嘅。係，不過呢個真係少食啲。係啊，但係咧就真係希望大家食得到咁咪食咯，咁唔中意食可以唔食佢嘅。係。只不過我哋睇下有啲咩零食可以食。你要知道有呢樣嘢先咯。係啊。咁其實第1位咧，我哋原來發現咧有一隻叫希臘乳酪係第1位。係要希臘喎。係啦，冇錯，叫原味。原味嘅希臘乳酪喎。因為普通嘅yogurt 即係乳酪咧，同希臘乳酪係有啲唔同嘅。係。咁因為咧無添加嘅，即係要記住冇添加嘅咯。就唔好話有啲咩朱古力醬啊、士多啤梨啊、雲呢拿啊。係啦，咁就唔好啦。點解希臘乳酪係會比較高咧？即係嗰個蛋白質、鈣質同埋一啲活性嗰啲菌啊，
咁咧令到希臘乳酪咧比一般嘅蛋白質係為高嘅，即係一般嘅乳酪嘅蛋白質為高嘅。咁所以咧佢又有濃厚嘅質感啦，即係佢比較結啲嘅、厚實啲嘅。咁所以正式嘅希臘乳酪咧係比較好啲嘅，所以大家咧都要睇營養標籤㗎。爸爸坦白講，如果我唔係搜集資料咧，我都唔知有呢隻嘢。你唔知㗎？我真係冇乜留意，因為我本身就對乳酪一般嘅啫，所以我就冇乜點特別留意。但係今日又增長咗啲知識啦，叫希臘乳酪特別。咁我下次去超級市場嘅時候咧，嗱，其實希臘乳酪咧可以點樣做咧？你可以有個番茄生番茄切咗出嚟，番茄有好高嘅營養素啦，跟住你可能加少少嘅 tuna fish 嘅罐，即係嗰啲吞拿魚嗰啲，跟住再加個希臘乳酪上去，其實好好食㗎喎。你咁樣講就好似好味喎。係啊係啊，大家可以試下㗎。本身番茄我好中意食嘅。係啊，加埋有少即係少少魚類。再加埋希臘乳酪，咁咪又高營養。咦，可以試下喎，都揾下去超級市場揾下呢樣嘢先。嗱，頭先咧我哋已經講咗10種大家嘅零食啦，其實咧裏邊可以溝埋一齊食嘅。咦，點溝咧？嗱，第一咧，譬如我哋可以揾個希臘乳酪啦，跟住加少少浸咗嘅奇亞籽啦，擺落個希臘乳酪裏邊，加少少原味嘅開心果，再落啲南瓜子，跟住加啲新鮮嘅生果，撈埋啲燕麥。哇！一齊撈埋一食，我話俾你聽，好好食噶喎。咁即係以上頭先嗰幾位一齊撈埋，咁你就係一個好好嘅零食。我聽落好似幾好味喎。如果你有機會，我下次可以做一次。真係 OK 喎。咁所以咧，其實咧零食可以大家揀得啱、揀得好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好好味㗎。都係咁講啦，成個超級市場咁大咧，冇理由揾唔到好嘢嘅。即係我哋搜集咗資料之後咧，就歸納咗呢10底，好似幾好喎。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嗱，但係最重要咧，我哋嘅美好人生咧，需要有健康嘅身體啊嘛。咁所以我哋要識得揀食啦，仲有一樣要加運動啦。咁同埋一樣就要有充足嘅蔬菜啦、生果啦、蛋白質、肉類、豆類都要喺裏邊嘅話咧，其實大家都會生活得好好㗎。當你願意將你哋嗰啲唔應該食嘅零食啊，或者一啲太高脂肪、太高油嘅嘢食少咗，多啲食啲生果、蔬菜、原形嘅食物，你會發覺自己會精神咗㗎。你可以試下，應該係嘅，係嘛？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咧食得開心又放心。我哋下一次同大家再研究其他嘅嘢，好嘛？好啊！咁我哋下一次再見。OK，拜拜。Hello， 大家好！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就幫我撳個 like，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同埋會通知你㗎啦。